係唔出咗個新模式叫潮汐盛宴啊！大家有冇玩呢？呢度係我哋抽到嘅卡啊！有鬼啊！係守夜人啊！咁都睇我唔到。哎呀，好似見到啦！喺呢區玩啊，呢區多板啊，電一電佢。佢係鍾意抽刀嘅監管喎，死啊！佢都暈得幾快，應該掂咗好多技能。快啲買香水！哎呀，撳錯掣啊！既然用咗，咁就快啲離開呢區啦。呢度有兩塊板，唔好心急揸住。我揀咗嗰張卡係，如果俾人打咗一下攻擊呢，佢就會生個膜，好似而家咁，就會有個保護罩啦。俾啲風絕住咗，佢個膜就類似園丁咁咯。行咗去隊友度添，佢搞佢啊！又見面啦！偷襲！佢返去首爾啊！條香救人失敗，暈咗喺度啊！哎呀，醫生又死埋！個膜真係好好用啊！哎呀，擋唔到！衝去電佢啊！我應該要幫醫生啊，冇咗志氣啊！又死咗啦佢！冇道具啦！買唔切嘢啊！佢又中招，我哋又見面啦！開唔切門啦！快啲走！話說我第二張卡就係呢個佢話使用部分嘅人就會有呢個強風可以整暈監盤啦。但係因為我係走緊路，我唔係對住隻鬼，就用唔到，就係呢個效果啦。首先係咪類似前鋒咁撞呢？我暫時未體驗到呢個技能，下次再玩啦，拜拜。得我同畫家走到啊，輸咗啦。睇下啲數據，摘咗5塊板，睇下佢哋抽咗咩卡先。